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想做業主嘅頻道啊！咁我哋而家嚟到呢成個坦洲天花板啊，價格嘅天花板，佳景康城啊，距離珠海呢都係嗰幾百米嘅距離啫，5分鐘就可以去到珠海噶啦，山姆會員店啊，15分鐘就可以去到人工島啊！咁我哋而家呢有個8棟嘅樓王啊，全新加推嘅，全新出品啊，直面呢係嗰個別墅區嘅，而家我哋又去沙盤睇下。我哋依家所見嘅位置喺呢度，呢度係我哋會所嚟嘅。成個會所建面有7000個方，目前咧有瑜伽室、舞蹈室、健身房，2個泳池，分為露天同室內嘅。室內係個恒溫泳池嚟嘅。咁我哋成個項目咧係分5期開發嘅。咁我哋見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1期，2013年已經賣晒咗噶啦。咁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哋嘅2期啦，2期15年賣嘅，即係1、2期目前冇貨。咁3期呢一 part 咧，目前剩低仲間大積嘅樓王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咧就14座呢一座，呢一座咧就2梯3房，呢個咧就133方獨門獨戶嘅。咁呢邊單邊位咧就係144方嘅南北對樓，咁南北對樓係4個房間嘅呢度，佢係雙套房嘅。咁入邊呢一套咧就139方，都係4個房，只不過咧就少咗一個廁所嘅。咁我哋見到呢，想請問下價錢方面？價錢方面咧，我哋目前賣緊咧就係2萬蚊左右嘅價錢。咁依家主要推售係邊期？我哋主推咧係呢邊個第4期啦，第4期依家賣緊係8座同15座呢2座噶啦。8座呢度係2梯4房嘅，呢2個4積嘅係89方嘅3房，係一個南北對樓嘅戶型，睇過嚟係別墅區嘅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2個積咧，呢邊咧係118方嘅3+1房睇花園嘅，咁呢邊咧就係105方咧3個房間都係睇花園嘅。咁呢15棟咧呢個都係2梯4房，呢2房咧就大積啲嘅，呢邊係107，呢邊係126。其實呢2個積數咧，同我哋8座2個積數啲間隔都係一樣嘅。咁呢邊咧有140方嘅複式呢個單位已經賣晒咗噶。咁入邊有一套咧就係106方嘅，都係賣晒咗。所以我哋而家剩低咧呢2個積可以揀，或者我哋個8棟可以揀嘅樓層啦。4期嘅價錢？4期個價錢目前賣緊咧就係16500左右嘅成交價啦。16500。係嘅。交樓時間咧，我哋8座呢邊咧就明年年底交樓，咁15座嘅交樓時間就明年年中交樓噶啦，就差半年嘅時間噶啦。有幾個問題想請教咧，就即係4期同埋3期管理費會唔會唔同？唔同噶，我哋3期就2個8一個方，4期就3蚊咯，相差2毫錢啫，區別唔係好大咯。可唔可以簡單講下咧？我哋依家第4期園林會有啲咩設施咧？我哋園林咧，我哋見到呢個係北區嘅園林嚟嘅，呢度會做咗風雨連廊啦。我哋有兒童樂園，包括有咖啡室、有茶室呢啲嘅。咁我哋南區嘅園林呢邊會有個露天泳池，喺3期嘅基礎上面係做咗一個升級噶啦，有個露天泳池。咁相對嚟講話4期咧就要時間就要耐啲，就3期就係成熟嘅園區噶啦。好嘅，唔該晒。嗱，咁由佳景康城出嚟咧，要去到示範單位係經過一條馬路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啊，呢個馬路咧喺坦洲嚟講啊，都非常之乾淨啊，好少屋苑門口咧能夠做到咁靚嘅。咁而目前示範單位咧，主要係喺第4期嗰度咧，我哋馬上去參觀咧，有幾個嘅89平方、105平方同埋一個118平方嘅。最細單位咧係3房起步。如果你唔係考慮3房單位嘅朋友咧，咁建議你考慮其他屋苑啦。因為佳景康城咧最細都係做到咗3房嘅嚇，而佢亦都可以睇到園區咧係做咗一部分嘅出嚟啦。咁亦都係作為一個展示。佢成個第4期咧，目前咧係仲未完全搞好嘅。佢每一座嘅交樓時間咧都會有所唔同，咁所以呢一點咧大家就要注意啦。佢同好多屋苑唔同咧，好多屋苑係成一個區域成一期一齊交嘅，但係佢佳景康城嘅第4期咧係按每一座嘅座數邊一個起好先，咁啊邊一個快交啲先啦。咁所以呢一點咧大家就要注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一睇馬上第一個示範單位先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咗呢個89平方嘅佳景康城嘅交樓嗰個實體嗰度啊，嚟睇翻我哋呢個呢個厚實嘅大門啊，5合1嘅指紋密碼鎖啊，啲卡完全你冇帶鎖匙咧，完全都冇問題嘅吓。咁睇翻我哋呢個雙一字嘅廚房啊，廚房嘅3件套啊，連埋我哋嘅洗碗機啲碗櫃咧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噶。而我哋個廚房出邊呢邊咧，仲有一個大嘅生活露台喎。平時擺個洗衣機喺度啊，呢度晾晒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個3期位置啊，全屋都係精裝修交付啊。我哋見到咁高嘅交標咧，
係去到5000蚊一平方喎。咁呢個咧係最細個面積啊，89平方，但係佢可以做到係做南北對流啊、南北通嘅戶型啊，相信好多觀眾朋友仔都好中意啊。咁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個大嘅騎樓啊，同樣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嚇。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商業啊，我哋自己嘅商業咧係自持㗎，係唔對外出售㗎。嚟睇翻我哋嘅房間交標啊，休息區啊。咁我哋89平方咧做到係3房2衛啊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，空間咧都係乾濕分離，空間同樣係非常之闊落啊。而房間嘅交標咧，同樣都係木地板交標啊。之所以係貴，係有貴嘅道理啊。嚟睇翻我哋第二間房啊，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內園景啊。而家係3點幾啊，啲光線咧非常之光猛啊。嚟到主人房啦。我哋呢啲衣櫃咧，同樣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嚇。睇得出係非常之奢華大氣啊。OK， 如果大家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嘅咧，歡迎評論區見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個最大嘅一個尺寸啊，118平方㗎，全屋同樣都係精裝修啊。但係發展商咧做咗好大個改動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呢個大廳嗰啲地磚啊，連我哋呢啲牆板啊，佢都係改動咗嘅。咁大廳啲咧木地板咧，到時係一個地磚交付嚟噶。呢個係一個日式嘅一個創意樣板間啊！大家睇下啲空間格局啊！因為呢個係最大嘅面積啊，118平方啊。咁我哋呢個廚房位啊，同樣都係帶一個露台嘅生活露台嘅，冰箱預留位都同你做好晒噶啦。呢個接近一個4米嘅開間啊，大客廳啊，大家感受一下。連通住呢個係嗰個陽台位置啊。望翻咧，呢個 view 咧係一個南向個 view 嚟噶。佳景康城個3期個園林咧都抌咗幾千萬啊。咁我哋可以想而知，我哋到時嗰4期個園林咧，同樣都係做得非常之華麗嘅。咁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啦嚇。咁我哋講下交付標準啊。大廳個中央冷氣啊，都係我哋嗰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房間咧，到時都係一個木地板嚟嘅，大家感受下一個空間啊。呢個咧係做到一個4房啊，4房2衛嘅一個設計啊。睇個裝修交標咧，同樣都係做得非常之奢華大氣啊！大家感受一下。呢個咧到時係可以做一個健身房啊，瑜伽室都冇問題嘅。睇翻我哋主人房啊，帶埋大嘅衣帽間空間咧同樣都係非常之闊落啊，帶埋套廁㗎嚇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嘅咧，即刻聯繫我啦！上下呢個第一身視角，105平方做咗3房2廁嘅，咁佢係基本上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啦，就除咗護牆板同埋部分家私之外，改動咗咧，其實係大同小異啦。佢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咧，全屋做咗3房2廁，亦都係帶咗有2個露台嘅。傳統嘅廚房帶有個細生活露台啦，同埋客廳帶咗有一個大露台。如果你中意直廳嘅朋友咧，呢個真係可以參考下啦。佢最主要咧，亦都係南向望翻住小區嘅屋苑景觀嘅。佳景康城呢個最大嘅屋苑嘅特點咧，亦都係望翻住園景啦。遠處嗰邊咧就係珠海方向啦，嗰邊嘅價錢咧就去到成3萬幾蚊平方，所以呢度有個價差喺呢度嘅。而且整個交樓標準咧，全屋採用咗一線嘅進口品牌，3000到5000蚊平方交收標準，吊打咗咧好多個屋苑啦。包括全呢個冷氣咧，亦都採用咗大金或者係人立同等嘅一個冷氣交收標準嚟嘅。每個廁所咧都係酒店風嘅設計啦。呢一隻105平方，佢嘅目前嘅尺價咧大概係16000幾蚊左右。每一間房咧都非常之大，可以見到咧啲飄台咧都係基本上可以剝晒冇晒嘅。好，如果中意呢一隻戶型嘅話咧，可以將呢條片分享或者 share 出去啦。我哋都俾一啲呢個價錢嚟做個詳細參考得。OK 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咧4期嗰個園林啊，局部嗰個展示區啊，咁嚟睇翻我哋一個呢度位置咧係一個9棟個大堂位置啊，係咪做得相當奢華大氣啊？好似啲園林啊，或者啲建築風格咧，都好似珠海啲豪宅咁啊。但係我哋依個係坦洲嘅一個位置啊，哇！連牆面咧全部都係用嗰種大理石通鋪嘅，而且個發展商咧係香港嘅全港資嘅，1分錢都冇同銀行借過嘅喎，全港資獨資起嘅喎。哇！睇翻我哋呢個大堂，哇，相當奢華大氣啊，好似入咗酒店咁樣啊！全部咧呢種
外牆啊大理石嘅通鋪嘅嚇，大家感受到好似住酒店咁啊！嗱，兩個梯4伙嘅單位。OK， 今期嘅介紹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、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呢，盡快聯絡我啦。我想做業主呢個頻道係面向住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及海外人士。如果你近期想喺中國內地進行購置樓宇，亦或者講買到樓宇之後想進行放租、裝修等等一系列嘅服務，希望我哋呢個頻道都能夠幫到你。如果有需要嘅朋友，歡迎盡快喺 WhatsApp 後面聯絡我哋呢，我哋提供2地牌專車由香港接送大家上到去內地進行實地考察。我哋業務遍佈住廣州、深圳、惠州、中山、珠海等等各大城市。灣區美好生活盡在我想做業主。